5 food that has the most parasites. 種街市 Number 最 1. 邋遢、最多伏嘅隱形 Guess 殺手。 what it is? 特別要留意第第一種。3種，好多無良商家咧會用一種假貨嚟呃人，寄生蟲多出幾十倍。但我咁講，90%嘅家庭主婦都唔識分分鐘煮家人食都唔知。如果你唔想全家人食隨後，我會手把手大家煲湯好中意落嘅馬蹄。而家行過街市咧，好多檔口為咗方便大家，會預先削好皮，一粒粒十分白淨咁擺，就直接擺落口，覺得清熱氣又爽甜，連細路千祈唔好再咁樣食。Factor just solved my環境，佢生長喺水田嘅爛泥入邊，而呢種死水環境正正係薑片蟲最重要嘅大本營。你以為批走咗個皮就乾淨啦？其實寄生蟲嘅蟲卵，甚至係肉眼睇唔到嘅幼蟲囊瘡咧，好可能已經通過爛泥黐喺表面，甚至透過微細裂縫轉咗入去嗰肉入邊。薑片蟲一旦進入人，鹽水係完全無效嘅。薑片蟲嘅囊腔有層好厚嘅保護膜，就算你用高濃度嘅鹽水浸佢幾按，一定熟食。無論煲糖水定炒餸，高溫係近年後生仔女最愛，亦係網紅餐廳嘅主打。牛蛙或者叫田雞，而家好興食水煮牛蛙、乾鍋牛蛙，佢肉質比雞肉仲要滑，入口即溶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牛蛙其實係一種叫獵頭魚嘅頭號宿主啊！一隻野生牛蛙體內咧可能有幾十條蟲，密諗起都打冷震。呢種蟲最恐怖係乜？佢識得導航，識得周圍走，煮超過5到10分鐘，煮到全熟先好，上碟安全第一啊！嚟啦，第3種亦係頭先講好多人中伏，大排檔送酒必備，儲個汁。This I have heard. 但你知唔知？你儲緊嘅究竟係真田螺，定係一隻有3000到6000條寄生蟲嘅福壽螺？福壽螺咧係外來物種，繁殖極快，因為價錢平啦，肉又大嚿啦。I know people who like to eat that. I personally don't like it. I don't know why. I just feel it's not very clean. 佢會直接攻擊神經系統， gets into your brain. 引發腦膜炎。 Bye bye, no thanks. 福建有一家3口就係食咗涼拌螺。結果全部頭痛嘔吐，條頸硬到似木板咁。真係田螺尾係尖嘅，好似個錐咁收長啲；福壽螺尾係扁平嘅，好似個盤咁短好多。第二要睇顏色，田螺係青褐色，福壽螺咧係黃褐色，個殼又薄又脆，一黏就碎。第3咧係要睇肉質，如果你儲落去咧，啲肉口感質感好霉好硬身。仲有一陣特別重嘅腥臭味，即刻吐出嚟，再去漱口。當然啦，自己煮最安全。買翻嚟嘅田螺放入清水，加油養幾日，吐沙。煮嘅時候咧，只有一個原則，就係高溫燜煮至少15分鐘。冇食咩醉螺、涼拌螺。如果你鹽炒得野之王小龍蝦，好多人話小龍蝦污糟，呢個唔係傳聞，係真事。小龍蝦生命力頑強。就算喺坑渠水、重金屬超標嘅環境，佢都可以生存。所以佢體內咧往往積聚咗大量毒素、重金屬、寄生蟲，特別係肺吸蟲。食咗半生熟嘅小龍蝦，肺吸蟲會寄生喺你個肺，令你咳血、胸痛，症狀好似肺結核。好多人食小龍蝦有個壞習慣，就好中意儲個蝦頭，話有蝦黃好香。我鄭重同大家講，嗰啲黃色嘅嘢，大部分係佢個肝胰臟。肝胰臟係用嚟做咩嘅？係用嚟過濾重金屬同細菌嘅。換句話講，蝦頭咧就係小龍蝦嘅垃圾桶同毒素倉庫。你儲一啖蝦頭，等於食成個元素周期表落。你儲一啖蝦頭，等於食成個元素周期表落，仲送埋一堆寄生，真係揾自己笨。處理小龍蝦，抽線、拆肚，狠心剪走個頭，唔好覺得浪費。嗰啲係垃圾嚟，抽走條屎嚟嘅。大力插入個肚嘅，煮嘅時候咧最好加水燜煮15分鐘。記住，極大佬淡水魚生，例如皖魚生，好多順德菜或者老一輩啊好中意食。切到薄一薄，蒸然剔透，撈埋花生、油葱絲一齊食，覺得好鮮甜。佢哋通常有個執念或者叫迷信，覺得我飲2杯高度燒酒，點多啲醋，再加一大督芥辣，幾勁嘅醋死啦！我好負責任咁話你知。呢個係天大嘅誤解，完全係心理安慰。科學實驗證明咗肝吸蟲嘅囊酸咧生命力極強，
就算你用90度嘅酒精浸佢，都要浸一段時間先死。燒酒點多啲醋，再加一大篤芥辣，就死啦！我好負責任咁話你知，呢個係天大嘅誤解。20度嘅酒精浸佢，都要浸一段時間先死。我死唔死？你飲嗰啲50度嘅燒酒，對佢嚟講只係幫佢沖涼。至於醋同芥辣，更加係冇用。肝吸蟲一旦入體，佢唔會即刻令你死，飲濕一住係幾十年。佢會長期刺激你嘅膽管，導致肝冇症狀嘅。好多人食咗幾芯都冇事，到真係黃疸肚痛去檢查嗰陣，通常已經係癌症晚期啦，都太遲。針對淡水魚，唯一完全變白、骨肉分離係砧板同刀具。切過生魚嘅砧板上邊滿布你睇唔到嘅蟲卵。如果你切完魚，順手抹一抹，就攞嚟切西瓜。I'm sure the restaurants do that. 中招啦！大家記住， They don't have time to disinfect the knives. 切完生 They cut everything with the same knife. 水燙過，再用洗潔。Okay, enough said. I think he made some very good point. Startling, unsettling, but we should be careful. 首先小心駛得萬年船。